靚啊！哇！鯊魚腸滑蛋啊，靚啊！如果你冇個廣州本地人帶路，呢種店一定係擦肩而過嘅。廣州人自己嘅山珍海味啊，日料店嘅師傅嚟到睇到都沉默啊，好似鵝腸麵咁啊！阿能嚟啦喂！我哋成個荔灣區咧已經進入 Encore 尾聲啦。今日嗱臨分享我一間寶藏嘢，喺西門口呢邊咧開咗20幾年嘅 local 粵菜。我哋埋位一入到嚟有種80年代老香港嘅感覺啊！今期又係飯堂節奏，哇！呢個椒鹽牛蛙好勁抽，陣間一定要點呢個牛蛙。牛蛙係咪好多人點啊？幫我整個呢個牛蛙，椒鹽牛蛙。仲有咩招牌菜啊？如果菜蘭嚟，你推薦食咩啊？鯊魚腸焗蛋，咁啊鯊魚腸焗蛋。墨魚仔我要嗰個茄子撈嗰個。係芥末茄子，對，芥末茄子。牛百葉呀，牛肚啊。好唔好食㗎呢個？你中唔中意食啊？我食咩都中意食。你咩都中意食。咁啊呢個。鯊魚就得啦。鵝腸。呼呼，我哋嘅鯊魚腸。靚啊！哇！鯊魚腸滑蛋啊，靚啊！屬於我哋廣州人宵夜先食嘅嘢啊！廣州人自己嘅山珍海味啊！呢種 size 嘅墨魚仔啊，日料店嘅師傅嚟到睇到都沉默啊！鯊魚腸滑蛋啊，有冇人知呢個鯊魚腸實質係咩動物嘅腸呢？整呢個鯊魚腸呢，就一定要落醋，攞醋之後呢，佢啲口感就會異常咁脆，好有食欲啊！個鯊魚腸唔腥喎，但係佢係得爽同埋脆，仲有蛋嘅嗰種滑。實質佢呢個鯊魚腸就冇乜味，更多嘅味咧都喺佢個雞蛋上邊，一定要擸埋嗰個雞蛋食，因為佢啲味咧主要都喺雞蛋。食呢個餸真係好想裝飯。阿姨一個飯，鯊魚腸滑蛋蓋飯。哇！呢個粉漿上得好薄啊！呢個牛蛙食呢個唔用手都係對佢嘅唔尊重。死咯！食完呢個都唔想食飯啊，想飲豬啤啊！佢個粉漿好薄啊，入嘴就係好強烈嗰種蒜同埋椒鹽嘅味道。佢呢個應該係落咗蒜汁啊，嗰個蒜汁嗰個味道咧，我係衝擊力好勁嘅。佢雖然炸到好乾，但係佢裡面都仲係有嗰個肉汁，同埋嗰啲肉咧係慢慢撕開嗰啲。哇！呢個真係豬啤柳一物啊！青芥末八爪魚茄子啊！你睇下呢個對頭，呢個日料店嘅師傅嚟到都沉默啦，咁大隻八爪魚。有力量啊！呢個餸，實質佢呢啲八爪魚啊、魷魚呢啲係好難上味嘅，但係呢個食落去咧係有好多層口感，有青芥末、有茄子煲嗰個味道，同埋佢本身有醬香嗰個味道，嚟個複合版3合1嘅口感先。哇！好抵死喎！茄子又有茄子煲嘅味，有青芥末嘅味，有少少嗰啲蒸魚豉油嗰啲香料嗰啲味道，哇！好複合呢個味道。38蚊豉油黃鵝腸，又係呢種對頭，真係荔灣感人啊！呢個鵝腸咧，好似食嗰個鵝腸麵咁啊，就係爽爽脆脆嗰種口感。不過你睇個芡汁就知咧，稀嗰啲，再上翻啲生粉咧，口味少少，掛味啲咧就 very good 啦。但係呢個就正常大排檔嘅出品咯，有提升空間。呢種寶藏街坊店咧，有一個致命嘅缺點，就係堆頭太大啦。如果你2個人嚟食咧，點1-2個餸，基本上係試唔到其他菜，但係真係抵食呢間。